好快要熟啦！喂，有木瓜，洗乾淨，批咗皮，油咗佢，等我翻去食。OK， 冇問題。係啊 ，OK。皮啊掉咗去，睇皮啊掉咗去，睇皮掉咗去。有木瓜食。爸，我翻嚟啦！喂，木瓜攞出嚟。嚟啦！嚟啦！嚟木瓜皮嚟啊！喂，你搞咩鬼啊？木瓜皮，木瓜咧？木瓜掉咗，點解掉咗木瓜？你話批皮掉咗去，我咪掉咗去咯。哎呀，你點做嘢又係？我頭先話木瓜批皮，皮掉咗去啊！你話批咗皮掉咗去，我咪掉咗去咯。哎呀，上次話批皮俾我食，真係俾皮我食。今次話批咗皮，我要食木瓜，你又整個皮俾我食，你真係啊冇腦啊你！哎呀，搞錯咗你啊！真冇腦嘅，唔怪你冇乜請人做工啊，要做都千幾3公班，真係你激死啊！哎，完全冇喐意啊！完全冇喐意。